蘭花系嘅幹事總幹事，咁事實上大家認識阿莊明堅先生咧，即係認識蘭花系都係透過莊明堅先生喺立法會嘅經世之言啦，咁啊點擊啊突破40萬。喂，有冇人未睇過我哋莊先生喺立法會嘅發言嘅呢度？都睇過啦係嘛？喂，講幾句先啦，莊生。今日嘅多謝各位前輩嚟參加我哋嘅就職典禮。咁但係如果我哋係只係撐呢個公義，完全係唔理係邊個人，我哋嘅口號就係條理勞務，只撐公義。多謝各位。你冇廣告啊！咁啊，要上先。喂，食各位。死緊嘅。嗱，各位，跟住以下嘅儀式開始咧，就幹事咧就會同我哋頒呢個委任狀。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又未有嘉賓啦。我望下啲嘉賓都有啲都即係有啲怕醜。咁啊，我委任咗個幹事先啦，係嘛？好認真㗎，我哋淨係印呢張嘢都印咗4000幾人啦。哇！有咩想嘅？呢堆嘢都300幾萬啦。講啊！我話俾你聽，你拉啊！好啦，阿幹事，請你企喺呢度。而家我哋啲執委會要影張相啊嘛。我睇見人哋係咁㗎。好啦，嗱，跟住就係我哋嘅秘書長，我哋有請邱旭明先生。阿邱生講幾句先，有咩感想啊？講多無謂，食多會滯，係咪講？不過都要講2句啦，係嘛？本人就呢度嘅地膽，正宗客家佬，所以係咁要講翻2句客家話啦。斷估你哋都唔會講噶啦，好簡單嘅啫。啊，就講翻我哋條理龍舞天公地道嘅客家版，聽住喎。不過千祈係你知啦，客家就好，其實都幾粗口㗎。有咩指嘅天公地道係咁先，多謝各位。掉你知喂，天公地道係客家話都係咁講。係啊！好，係，係攞住張嘢企埋一邊，係企埋一邊。好啦，跟住嗱，每一個組織就梗係有個師傅啦，掌管我哋條理龍務蘭花系嘅師傅一職葵志蓮，我哋有請 BBG， 俾啲掌聲佢。嗱，咁如果我哋爭你哋錢，收多你哋錢或者點樣，就記住揾呢個高佬阿 BBG 講幾句先。喂，大家好。其實我個人咧就好怕醜下，一係要我講嘢就好辛苦，係嘛？講鬼故唔係而家講嘅，我哋講人先。係嘛？大家知唔知點解我哋叫條理龍務啊？明唔明點解？啊！我哋進步民主派啲普通嘅民主派咧就中意調教，啊！我哋就唔係，我哋就直接調理嘅，知唔知啊？不過你哋爭我錢，我識得追你，知我係師傅啊！邊個未俾？啊？喂，你舉下手先，邊個未俾？哇！仲咁多多謝今晚啊大家捧場，我都唔係好識講嘢啊！我哋恭喜阿 BBG， 佢好感動啊，所以咧係會有啲咁嘅情況噶啦，有啲煙跟煙啊，我影下相先啊！你都有㗎。喂，大佬，個師傅你整爛我錢包唔掂。好啦，我哋個執委會人才仔仔嘅，喂，唔好行開，影相啊！跟住咧就係我哋你個咪啊！條理龍務蘭花系葵志蓮嘅康樂及文化總監嗱，喺宣佈邊個？因為我哋有黨內嘅投票競選㗎。呢個康樂及文化總監呢個朵夠唔夠跳先？夠跳啊！嗱，佢就係負責今晚呢個 book 場啊安排嘅事宜，亦都係我哋文化政策研究嘅。我哋好榮幸得到咪號嘅首肯，
做我哋今年嘅康樂及文化總監，恭喜佢！講班長先講啊！唉，梗係要。呢邊，放線呢邊，呢邊1、2、3。好，大家好，多謝講幾句。我冇嘢講嘅啫，好感動，我會竭盡所能，以身相許，係咁。好多謝，恭喜佢。嗱，我哋農民咧就個唔係話即係口舌辯給嘅，咁喺祭祀感動嘅時刻咧，咁啊有啲失態，希望大家都多多包涵。嗱，大家有冇覺得我哋調理農務蘭花係成日自認粗人，但係我哋啲 graphic 真係好靚㗎，無論啲衫啦、啲章啦，或者我 Facebook 啲產品啦，咁呢個就有賴我哋嘅美術總監。咁我哋好榮幸，日後真係要㗎，唔係個個想做嘅呢啲咁嘅社運嘅職位。我哋得到阿興黃偉興成為我哋今屆嘅美術總監，恭喜佢！好快講兩句。講幾句先。我記得喺1年前咧，我啱啱就出嚟做義工，咁依家好快又1年啦。咁我覺得就我冇後悔過行出嚟，咁希望各位都好似我一樣一齊出嚟嚇。多謝。嗱，我哋個執委會人才仔㗎，跟住咩啊？嗱，跟住嗱，我哋成日行動啦，咁緊接有個召集人㗎，同埋個總監㗎。咁我哋今年，哇，有啲咧好緊張喎，因為可能你哋都有份㗎喎，我無端端屈埋你哋上唔會，我哋全部有磋商有投票㗎。我哋調理農務蘭花係葵志蓮嘅行動召集人，我哋有請 Benny Chan 啊！哇，好夠台型啊！講翻幾句先，攞獎影一相先。多謝大家今日過嚟。其實我啲行動召集人咧，咁啊惡補咗好多雁行陣啊、零舍陣嗰啲預備祝福，其實講笑啫。其實我召集人咧係負責召集咧關愛組嘅。咁第時我哋做咩關愛活動咧？咁我哋會通知大家咧去扶貧啊，或者關心下社區嘅貧苦大眾啊嗰啲咁嘅嘢嘅。多謝大家支持。喂，你唔好射波喎，可能唔止喎，出去衝擊都係你召集嘅喎。好啦，跟住我哋有請嗱呢一個人最巴閉啦，竟然有2個title。嗱，佢係我哋調理農務蘭花系嘅工程部總監。喂，呢個名諗都諗到好多嘢做得總監喎，大佬。同埋佢亦都係我哋新西天水圍區蘭花系嘅社區主任。我哋有請 Mr. Chan 陳文，俾啲掌聲佢。俾半粒鐘你講。係有咩感想啊？陳文講兩句。係，我好榮幸能夠加入調理農務蘭花系呢個組織，因為咧真係最緊要玩得開心，仲有一樣嘢，少得要夠激啊，又要夠開心、夠開放啊！大家嚟繼續努力。好多謝你啊，陳文啊！陳文啊，好多貢獻嘅對組織。跟住就係我哋調理農務蘭花系婦女事務組嘅主任。嗱，婦女事務組咧就好緊要嘅。嗱，我哋唔係話有歧視婦女，所以特別要開一個婦女事務組。但係事實上咧，特別喺呢個貧窮問題入邊，婦女咧係承擔咗好大嘅一個比例㗎。咁所以我哋咧特別成立呢個婦女事務組，就係對相關嘅政策作出研究，同埋即係當然啦，要俾啲意見我哋即係執委呢一班人啦。咁佢到咗啦係嘛？我哋有請我哋嘅婦女事務組主任麥翠冰麥小姐咪嚟。
嚟講兩句先，阿 Emily。輕人輕嘅老婆，我都係客家人嚟嘅。咁其實有時咧，我其實好老實講啊，開頭我唔夠膽着呢件衫㗎，但係跟住我見佢哋出隊去做嘢啦，特別我老公啦，即係好有意思、好有意義。跟住我都唔驚着出嚟，都係 po 去我私人嘅 Facebook， 我都知道。調理農務蘭花係，不過唔係講粗口，好多其實好開心㗎呢個，即係我哋呢個會咁樣咯。希望多啲係啊，希望多啲女士入嚟啊，其實係。嗰啲仲要 B B 先話要靚嗰啲，其實咧我哋咧擺飯就好靚㗎啦，知唔知啊？你識欣賞我哋就靚㗎啦。好多謝。阿麥小姐咧能夠成為我哋嘅幹事執委咧，其實有另外一個意義嘅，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徒。咁啊，喂，遲啲可能我哋都要搞下基督教喎。呢個基督教教會都墮落得好緊要喎，97回歸之後，咁啊遲啲先講。咁跟住就係我哋嘅後援部顧問。嗱，每一個組織咧有啲濕碎工作咧，都係要有人做嘅。咁啊，唔係個個肯做啊嘛，我都覺得你知社運界啦，個個都大哥嚟噶嘛，個個都性格巨星嚟噶嘛。咁我哋咧得到佢嘅首肯，願意委身我哋調理農務蘭花係做我哋嘅後援部。不過因為點解咧，又住得遠少少，開始年紀大，所以做我哋嘅顧問。嗱，我哋有請，我哋有冇同佢講㗎？講咗啦，知啦，唔好人哋，喂，唔好屈佢得喎。阿安哥，我哋嘅後援部顧問，俾啲掌聲佢。嗱，黃安先生係啦，出嚟接受委任。後援部部長。飲點啊？冇嘢講啊你。真係多。講兩句先啦，安哥。4個字啦，深感榮幸，好多謝大家。好啦，每一個組織咧，嗱，其實我哋見到啲組織咧，有好多咧俾外圍滲透啊，搞到是是非非咧，咁我哋咧都唔係蠢仔嚟噶嘛，我哋吸收經驗咧，就特意商討咗，其實我哋商討成3個月，就設立呢一個部門，就叫做統戰部。咁但係身為統戰部，咁邊個可以做到統戰部長呢個角色咧？嗱，呢個角色好危險，因為講得好聽，就叫做統戰部，直接啲講，佢係叫做二五仔或者無間道。要做呢個統戰部長嘅人，佢除咗要有機智，要有 EQ， 佢最緊要嘅就係唔可以咁容易俾人注意到，喺人哋不知不覺之中將佢當為心肝寶貝嘅 BB， 係唔會對佢有提防。佢為我哋做咗一切好多嘅統戰工作。我哋喺度其實本來佢應該係做神秘嘉賓嘅，但係神秘嘉賓實在太神秘，唔可以俾佢做。我哋嘅統戰部長楊偉業，係咪？俾掌聲佢。啊呢個啊！係，應該你都想講兩句啊，俾。點都好啦，團結最緊要嘅係咁多。哇，好語重心長喎，好似語帶相關咁喎。好，我哋多謝哈比啊，我哋今屆嘅統戰部部長。跟住嗱，我哋唔係離地嘅組織嚟噶嘛，我哋落地噶嘛，我哋要做社區服務，咁所以我哋喺全港咁多個區份咧，都安排咗一啲社區主任係做聯絡啦，或者物色地方啦，招攬義工啦，咁希望將我哋嘅信念理念，其實我哋嘅信念理念同大家冇兩樣噶，就係更加容易咁宣揚出去。咁其實遲啲我哋喺 Facebook 都會 launch 㗎，我哋而家阻少少時間啦。我哋個夜晚咧，好似嗰啲咁嘅夜青活動咁樣，我哋會有一班義工咧，係夜晚真係鬧嗰啲可能係弱勢社群，你要講得水嘅導友啦，啲青少年啦，咁啊同佢哋傾下偈，即係進入到個社會㗎。嗱，我哋首先支持佢好啦，跟住就係我哋新西葵青區，係咪好有規模啊？大家覺得？新西葵青區蘭花系嘅社區主任蕭平，好，俾啲掌聲佢。哇，好感動啊！唔好喊嘛。想講咩啊？我唔知。
啲喎。係講下感受啦，你話你成為呢個社區主任喎，任重道遠喎。好開心啊！突然間先知啫喎，好開心加入咗你哋嘅調理勞務蘭花系咯，成為你哋嘅成員咯，就係咁簡單。我會繼續努力嘅。好嗱，老實人啦，我喺度提一提大家，做社區主任咧，其實唔係得個虛含嘅，你要踢啲馬入嚟嘅。我知道咧，你係幫緊陳偉業。咁亦都有啲，你哋有啲老友記啊，幫緊黃毓民。我就唔係叫你叫啊陳偉業同埋黃毓民啲義工過嚟，咁冇義氣嘅事，我係唔會叫人做嘅。不過你要做，叫晒佢哋嚟。咁我亦都冇辦法制止你，因為你係我哋嘅社區主任。OK， 多謝你小平。嗱，跟住我哋新西仲有屯門區嘅好大㗎，屯門區嘅蘭花係社區主任。嗱，其實呢一個朋友，佢好有勇氣。起碼道士袍都夠膽着，係嘛？喂，大佬，好人好姐着住道士袍，呢個咁容易啊？佢唔係好識講嘢，好似望到個樣有啲衝動，但係當你同佢結識咗之後，佢係一個義氣仔女喺新西屯門區入邊呢一個咧，你知啦，青少年問題而家都仲幾嚴重嘅，我哋係得到佢能夠成為我哋社區主任，我哋真係心慶得人嘅。我哋有請阿 Kiko。好勁啊！嗰個牌咯。嗱 ，Kiko 用翻你個招牌姿勢影翻幅相先嚇。型啊！係講兩句。簡單啲啦，我淨係為公義良知，主俾我嘅力量去做我應該做嘅嘢。好，多謝大家。好啦，跟住就係新東沙田區蘭花系嘅社區主任，相信都呼之欲出啦，係嘛？馬騮哥，好，俾啲掌聲啊，馬騮哥。我哋蘭花系沙田區嘅社區主任啊，眾望所歸，講兩句。有人有價。喂，標重。佢嘛？邊個話？有型有價，講兩句。係講兩句。唔好講冷氣喎。唔好講咁多啊！就有咩知病？嗱，咁啊喺呢度咧就多謝各位啦，多謝呢個蘭花系嗰啲好友啦，咁啊俾個機會我為佢哋服務下啦，係咪先？總之一句講晒啦，總之我哋撐公義，調理勞務，天公地道，我哋行條路就要正確嘅，就唔好話挨邊、挨左、挨右。總之大方向嘅嘢，我哋就係支持；唔啱嘅，我哋就調理勞務，天公地道。多謝各位啊！好，多謝。嗱，跟住咧就係新東好大㗎，北區嘅蘭花係社區主任。嗱，佢今年33歲，雖然個樣好細個，係嘛？但係咧做得嘢㗎，實淨㗎，好有理念㗎。喂，波仔，喂，接受委任啦！唉，咁怕醜做咩啫？盡全力啦！好，多謝你，佢唔係好識講嘢啊！嗱，跟住咧，因為有事就早走咗，係啦，咁但係咧，我哋都要講一講嘅就係我哋港島區。嗱，港島區真係任重道遠啦！你知港島區咧，嗱呢度啲港島嘅朋友，咁但係成個港島嘅意識形態其實比較保守㗎。咁所以咧，我哋呢度蘭花系嘅社區主任咧，我哋都心慶得人㗎，就得到阿明石就首肯會做我哋蘭花系嘅港島區社區主任。不過又啱啱走咗咧，聽日要開工，咁啊頭先趕唔切委任佢，唔緊要，我哋會留翻張委任狀俾佢嘅。好啦，最後4個位置，嗱呢4個位置真係非常重要，特別係跟住嚟緊呢一個，佢係我哋嘅駐馬來西亞檳城嘅蘭花系大使，亦都係我唔好講金主咁難聽，我哋好真心嘅支持者，阿婆，
嗱，大家留意下，張威任狀係有啲唔同㗎嚇。有咩唔同啊？外勞啊，打住！嗱，佢張委任狀咧係有馬來西亞政府級嘅人㗎。哦，有即係馬拉啊！馬拉。嗱，咁樣我就想講少少嘢嘅。嗱，我加入蘭花系主要嘅目的咧，就係追擊愛港力，好，追擊愛港之聲，好，打到689，好，打到共產黨，好，多謝。好，哇，好激啊！啊，唔好嚇親隔離啲朋友，幫你都會嗌啊！你呢啲切口。好啦，民主最緊要嘅，好似個死鬼啊！薩華叔叔話齋咩薪火相傳，所以有鑑於此，我哋特設為民建聯都有青年民建聯啦，係嘛？我哋蘭花係梗係有青年蘭花係啦，我哋嘅青年蘭花係主任飛鴨仔，好。講兩個俾你睇。係影個相先。係，咩兩句？講兩句，講兩句。影咗啦。影實。咩兩句？望呢度，係啊 ，OK。民建聯就有青年民建聯啦，我哋蘭花係冇理由冇噶嘛，唔止係得大人嘅，小朋友都要噶嘛，青年都要噶嘛，所以我哋就有青年蘭花係啦。好啦，既然有青年蘭花系，就梗係會有少年蘭花系啦。喂，3年都一個代溝啦。我哋嘅少年蘭花系社區主任許醒，唔好話佢醒覺啦。嗱，學民思潮嘅朋友仔，傑仔，好，俾啲簡單下傑仔先。係，呢度，望呢度，唔該啊，望住，係呢度，呢條啊，講兩句傑仔。係講兩句啊，傑仔。係多謝蘭花咁多位支持啊！咁我即係喺蘭花係最希望咧，喺呢個少年嘅組別就最希望係吸納多啲少年人喺呢個即係無論佢喺中學嘅階段，我都好希望佢哋可以為公義去出一分力。多謝。好，多謝傑仔，多謝。嗱，有青年，又有少年，咁就梗係有兒童㗎啦。嗱，我哋兒童蘭花系嘅主任，嗱，雖然佢係我仔，講我先，但其實我冇逼佢㗎，我自由發展。但係我正如頭先我所講，佢好感動，淚流滿面。佢話一定要一個，佢話橫掂都20幾人，唔爭在啦，嗱老豆點都要出嚟接受委任。馬翠瑤，我哋兒童蘭花系嘅社區主任。你要立啲馬翻嚟喎，要立啲人。係影相先。邊個投票？講兩句。係講兩句馬翠瑤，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啦。多謝大家對我嘅支持，我一定會盡力以赴。喂，你老老實實，你盡力以赴。你知唔知你而家係接受咩職位啊？唔知啊。唔知啊？你係蘭花系嘅少年，你兒童蘭花系主任嚟嘅喎。兒童蘭花系主任啊，得啦 ，OK， 得㗎啦。翻去記得揾多啲朋友，唔係睇㗎嚇。要立啲馬。好啦。有冇 BB 咗啊？嗱，跟住嗱，接近尾聲啦，一陣都要委任我㗎。但係委任我之前咧，點解我將呢個擺到咁後咧？就並唔係唔重要。
不過係今日最重要就係影相先。咁而家差唔多啦，最後啦。咁我哋咧調理農務蘭花系咧，其實咧都有好多生意啊，好多業務㗎。咁我哋咧，我相信其他政黨都冇呢個職位㗎啦。呢個就係環球嘅採購主任。哇！sorry， 對唔住，係環球嘅採購總監 Raymond Chow。OK。嗱，我咧做呢個環球採購咩啊？總監啦。咁咧，我會竭盡我所能咧，出盡我嘅牙血咧，就攞最靚價翻嚟㗎啦！啊，多謝晒咁多位啊！喂，咁啊，遲啲我哋可能有蘭花超市喎。咁最後啦，就係我接受委任啦。嗱，我就真係好榮幸成為調理農務蘭花系葵治蓮嘅主席。咁希望大家咧可以繼續支持我。如果我做得 happy 咧，我係會修改黨章，永久連任。但係如果我做得唔好，你哋要堅持民主，聽我落嚟，你哋話係咪啊？多謝大家。好。三個手啫。呢度我呢度，多謝。一個嚇，OK，得好。呢邊，影多張，講嘢。咁啊，個執位啊，過嚟影張相先啦嚇，影張相先跟住抽獎㗎啦，嗱嗱吹。誒買啊買！係用啊！要有個機先啦。喂，馬仔爺，影相啊，過嚟，影相啊！喂。冇準備。條理農務，天公地道，打倒689，打倒偽民主派，打倒共產黨，還香港自由，